咩概念呢？105J 杯係乜嘢概念呢？嗱，呢個就係105J 杯啦。OK， 大家見唔見到？至於着上身效果係點，我而家可以俾大家望下先。嗱，呢個就係我哋而家7扣胸圍，其實呢係好靚嘅。嗱，當然配合埋我哋嘅連體修肚褲啊。咁咧呢嚿肉呢，你一坐低見唔見到？見唔見到？佢會頂你呢啲位啊，頂呢個位同埋頂呢個位啊。OK， 咁結果呢，你哋會唔舒服，會頂住會痛啊。OK， 見唔見到？見唔見到？係好鬆嘅。但係咧，就算你着我哋嘅底褲都好咧，我哋嘅叫做冰感底褲都好咧，已經幫你包住嚿肉啦。如果着埋我哋嘅修肚褲，大家望下，冇遮冇掩，見唔見到？扁晒㗎，平晒㗎。你想擠嗰嚿肉，我好用力想擠佢都擠唔到嗰嚿肉出嚟啊。OK， 呢個就係必須配合，同埋你坐咧，佢係冇肉頂住嘅，唔會有肉頂住你呢一個位咧，你就唔會有痛嘅感覺。OK， 嗱，呢個就係我哋7扣啦，同埋我哋包縮胸圍咧，必須大家要注意嘅事項啦。呢一個7扣胸圍，呢個7扣胸圍，呢個7扣胸圍。OK， 7扣胸圍係由75去到105J 杯。OK， 但係75由 DOT 開始 D 杯開始，由 D 杯開始 DOT 75 DOT 去到105J。 OK， 105J 嘅概念係咩概念？係咁嘅概念。我係去到咁大嘅杯我哋都有嘅。OK， 嗱，呢一個係包縮胸嘅再加強版嚟㗎吓。因為佢側邊咧，佢呢個軟鋼圈啊，呢個係軟鋼圈嚟㗎，係好舒服㗎。佢彈咧，佢唔會令到你硬嘅，同埋佢打側，佢呢個都係軟嘅呢個鋼圈，佢係幫你呢啲位啊 push 嘅。所以大家見到咧，我而家係着緊 90F 嘅，我而家係着緊 90F 嘅，所以係非常之挺嘅，出嚟嘅效果係非常之挺嘅。同埋咧，你連埋連體修肚褲着咧，佢就等於好似着咗個叫做背心咁嘅。咁你哋可以問我，點扣啊？咁樣你咁7個扣好難扣㗎喎 Christine。嗱，我自己就會叫大家咧，唔好想駁住嘅，唔想駁嘅情況下咧，你喺條腰度扣，逐個扣上去，咁樣扣上去，扣完之後放低先至上駁會好啲嘅。或者你可以喺前面扣轉過去嘅。OK， 嗱，呢一個胸圍我好 highly recommend， 真係杯比較大，同埋呢度肉比較多嘅靚靚。大家見到佢真係可以包個位係好多嘅，係啦。嗱，我比較下包縮胸啦，俾大家睇。呢個就係我平時示範嘅包縮胸圍。呢個就係我同大家講，你呢個係又薄啦，你望到我望到你噶啦。呢一個非常之薄啦，夏天同埋佢個包嘅位咧，亦都係非常之多嘅。嗱，俾大家睇嗰個比較。呢個平時就係我扣嗰個方法啦。嗱，可以喺腰度，甚至乎你拉鬆嗰條繩啦，跟住你可以係拉到去腰個位，逐個咁樣扣啦，跟住先放翻佢上去嘅。嗱，呢個你睇到包縮胸圍咧，同佢嗰個分別噶啦，其實差唔多嘅，佢包容度差唔多噶啦。OK， 個包容度差唔多。佢可能佢包縮胸多咗呢一個透明嘅位多係啦。咁但係包縮胸咧，我哋本身咧佢係做碼只係做到 95F 嘅，95F 嘅呢個係包縮胸啊。包縮胸咧，你哋就真係唔使諗噶啦，呢個絕對要買。咁但係我而家呢一個7扣係照顧一啲咧係杯型係去到F 以上啦。因為佢係由75 DOT 開始啦。E、F、G、H、I、J 杯都有 ，OK， 係啊，因為我哋係由 D 開始 ，D、E、F、G、H、I、J 杯我哋都有嘅。咁歡迎咧，真係杯位咧比較有需要係比較大啲嘅靚靚咧，係上嚟咧試我哋呢一個胸圍嘅。大家見到係個型都係勁靚嘅 ，OK， 呢個包縮胸你哋要搏要 support 嘅。因為佢唔淨止幫你縮咗個胸，
呢一個位領隊冇咁大，係幫你側邊嘅肉 ，OK， 背脊嘅肉全部幫你包咗 ，OK， 你哋唔需要再着打底衫噶啦，求其着個呢個修肚褲係啦，跟住你就笠一啲唔同嘅，即係叫做穿窿衫啊、師傅衫啊、薄衫啊，完全冇問題嘅 ，OK， 嗱，去到105 J 杯都有，105 J 杯都有噶啦。OK， 嗱呢個就係105 J 杯個概念啊，大家見唔見到 ？OK， 有黑色有肉色，有黑色有肉色。我係只有少量存貨喺度，我只有少量嘅存貨喺度，每個 size， 因為之前已經賣咗好多啦。咁只不過今次我係特登做場 live 咧，再特別同大家去講解嘅啫。OK， 有需要嘅靚靚盡快上嚟門市試着 ，OK， 試啱先買啦。